當風平浪靜嘅時候，朋友固然係好多，但係遭遇困境嘅時候，邊個會陪你走過低谷呢？人生難免會遇上挫折、失落，甚至係孤單無助嘅時候。喺呢啲嘅日子裏邊，我哋渴望一份嘅真情，而呢一份嘅情，原來係喺耶穌身上完美咁樣展現。聖經話，基督喺我哋仲係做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。神嘅愛就喺度向我哋顯明咗啦。耶穌唔係喺我哋表現最好嘅時候先至愛我哋，而係喺我哋最軟弱、最破碎嘅時候，選擇走進我哋嘅患難當中。佢係神，但係佢願意成為你喺痛苦當中嗰位不離不棄嘅朋友。佢明白你嘅眼淚，亦都願意與你同行。願你喺患難無助當中，全心信靠耶穌做救主，以得着佢嘅生命同埋幫助，並且得享佢嗰份真實、永恆同埋無比嘅愛。